家欺人太甚啊！美屋，你咧就俾啲有毒嘅冷藤咧就吉親，而家好在咧就未落到去百會穴啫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係死梗噶啦。啊，我咧已經同你啜啲毒咧啜到七七八八啦，而家咧就剩翻呢度啫，就俾我啜埋先啦，唔該啊。行開啊！你既然唔俾我啜，我都唔勉強你。你大鑊啦！方丈份人好小氣㗎。我最憎人喺我背後講我壞話。少林寺18銅人。冇錯，少林寺18銅人，得意方丈，你想走，我家表演。晒隻啲10啦11隻係嘛？大啊！知道你大嘅啫。係啦，女啊！我幾時先可以行出呢笪地方啊，兄弟？喂 B 啊！喂，除非風仲話冇嘢啦。咁啊，方丈幾時先算數得㗎，大佬啊，真係。你睇下個老嘢啊，13歲嗰時啊得罪風丈啊。係啦，咪一直運到而家都仲運緊咯。即係點啊？花大啊嘛。即係點啊？曹大啲啊，炒啊呢鋪。家欺人太